Hello，四眼哥哥去睇屋。咁咧，而家我人咧就喺錦上路地鐵站。咁咧，最近有一個新盤，應該大家都有留意啊，就係柏龍正式入伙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開始入去柏龍睇睇個現場環境啦。嗱，我哋一路行 D 出口咧，對面就係柏龍啦。基本上咧，由落車到去到屋苑門口咧，全程係唔使怕好天曬、落雨淋嘅。經過 main entrance 入到嚟柏龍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呢個 main entrance 咧上去就係會所個 area。咁會所咧，因為特別阿四眼哥哥今日咧就冇帶住戶證，咁所以就唔帶大家入去望一望，純粹咧影一影成個內園個外圍。咁下次你揾四眼哥哥睇樓咧，先再同大家慢慢詳細睇嗰個會所啦。罕有嘅近鐵路站得嚟咧，低密度屋苑，最高咧去到19樓嘅啫。由3房、2房去到1房，到向出邊嘅山景，去到內園嘅會所泳池景，全部都可以安排俾你睇啊！快啲嚟感受一下低密度近站嘅魅力啦！柏龍咧1、2期1500幾伙當中咧，其實已經賣1400幾伙啊！咁剩低嗰百幾伙咧，據聞咧亦都會喺今個月咧會有計劃拎翻出嚟再推售啦。咁到其時價錢上面有冇啲調整咧？咁啊大家拭目以待。